港鐵巴士引入新型號嘅巴士。九巴將以前嘅丹拿 A 型同丹拿 D 型，仲有三叉戟都普改造成另一批非一般嘅巴士。歡迎各位收睇10月新聞。今日嘅10月新聞係主要講啲巴士，同埋都冇乜特別事嘅。咁首先我哋講咗港鐵新購入嘅巴士先啦。呢度就係位於大圍綜合車廠嘅側邊。咁呢一部就係港鐵新購入嘅巴士。咁呢部巴士個名就叫做富豪 B9TL。咁佢依家會行駛嘅路線係 K66，同埋佢入邊內部採用咗紫色嚟做座位，同埋呢部巴士同普通嘅巴士係唔同。咁樣邊度唔同呢？就係開門嗰度唔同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樣呢，佢就開門呢，就係咁樣噶啦，咁樣開門噶啦。不過港鐵依家其他嘅巴士都係唔同嘅。咁我嗌埋其他巴士嚟先。好啦，港鐵巴士四大家族呢，就喺呢度啦。咁首先講到最左邊嗰部先啦。咁最左邊嗰部係港鐵向新巴租翻嚟嘅丹尼士三叉戟10.6米啦。咁跟住左邊第二部呢，就係啱啱我哋所講嘅富豪 B9TL 啦。咁右邊嘅第二部呢，就係丹尼士 E48，即係 Infrastructure E400 MMC。然之後最右邊就有一部非 MMC 版嘅 E58啦。咁就我都係講得差唔多搞掂晒啦，即係差唔多講完啦。sorry 啊，咁多位個鏡頭有問題。咁我都講完啲港鐵巴士啊。咁講下關於九巴之前嘅嗰部丹拿 D 啦，同埋其他咧嘅改裝巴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翻新聞台先。好啦，咁翻嚟新聞台啦，我哋已經仲有啱啱唔記得介紹我自己。歡迎收睇10月新聞，我係劉建元。好啦，講完啦。我一開始都唔記得講我介紹我自己都。好，咁就依家講九巴另外一批嘅改裝翻嚟嘅巴士先。好啦，咁呢5架呢，就係九巴改裝翻嚟嘅巴士啦。咁左邊有2部呢個嘅丹拿 A 型啦。咁右邊嘅第二部呢，即係中間右邊嗰度呢，都有一部嘅。咁呢，我講咗紅色嗰2部先啦。紅色嗰2部呢，同埋中間嗰部三叉戟都普版。咁呢3部呢，就係依家呢，再講咗先。九巴依家呢，就開咗一個新嘅路線，就係70號線。咁唔係之前上水嗰度咩華明村嗰度嗰個，係咪華明村？我唔係睇呢集，就係唔係真係嗰70號啦。咁呢個70號呢，就係由香港去到廣州藍田路嘅。咁香港邊度上車呢？就諗下先啊！我冇記錯，就係香港島嘅中環嘅嘟嘟街，我唔記得叫咩街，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左邊嗰2部呢，就採用咗好多嘅寶石嚟做佢哋嘅身形嘅。咁俾大家睇下先啦，慳錢啦，唔該。
咁啊呢部就係係，仲有講埋兩部紅色、黃色同埋最右邊嗰兩部藍色嘅編號先。咁紅色同埋黃色嗰部咧，即係紅色嗰兩部同黃色嗰部咧，就紅色編號就 ATG1 至 ATG2 啦，黃色就係 ATB1 啊。咁跟住就藍色嗰兩部就係 ATV2 同埋 ATV1 嘅，咁啊唔同噶啦，記得紅色係 ATG1，黃色係 ATB1，藍色係 ATV1至2啊。咁上邊啊好多寶石啦，咁啊呢部係開頂嘅啦，咁有另一部嘅唔開頂嘅，咁啊封頂噶啦，另一部就係呢部啦，唔封頂嘅。好，咁啊介紹第二，跟住介紹黃色呢部。黃色呢部啊普普通通，咁啊有一部黃色嘅巴士，咁啊係就係九把刀鋪改造成黃色，咁啊佢又採用咗黃色同紅色啊。咁啊上邊咧就呢度寫住城市去機場嘅，睇唔到你哋，睇唔到啊，算啦，咁就係咁咯。九巴新路線咧，咁啊採用嘅咩啦？咁就係叫 KMBC，即係九巴港啦，係咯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拎佢翻嚟先。咁啊到最尾嗰兩部啦。呢部都冇乜特別啦。咁九巴都開咗一條新嘅路線係 K1啦，有的士去到機場嘅。咁啊呢個又冇乜特別嘅，只係有啲藍色有啲白色就係咁樣啦，明唔明？好啦，翻去啦。咁呢部上次講咗啦，所以唔講啦。好就咁啦。好，翻返新聞台。好，講得七七八八。好，新聞報導完畢。